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師傅台，我係劉一言啊。今日咧想跟進下咧河馬、何太、河馬、河伯事件。咁我好耐冇講噶啦，其實咁，但係我認為都需要跟進下，因為我認為咧今次咧真係結局篇啊。雖然佢哋兩個會分開咧，大家咧都會係意料之內嘅事啦，大家都會諗到佢哋有一日就係河馬會飛啊河伯啦，大家都認為係咁樣啦。咁今次咧就真係行到呢一步。咁話說咧喺呢個30號啦，咁即係前日啦。咁兩位老人家咧就互相襲擊對方啊，咁就導致到咧兩個咧都係有流血事件啦。咁而雙雙送院嘅。咁事情咧就係佢哋兩個應該係為咗一啲生活上邊嘅事情爭執啦。而咧阿河馬咧就執行李咧就諗住翻出門口翻大陸。咁但係咧阿河伯咧就唔知邊度攞把萬用刀啊！以前啲即係啲上一代啲人咧就好中意攞嗰啲萬用刀啊，即係摺刀啊嚇，裏邊咧可能有指甲剪啦，有鉸剪啦，有開汽水啦，咁啊隨身攜帶嘅嚇。咁啊河伯又知有把咁嘅刀，就從後咧就襲擊阿河馬。咁啊河馬都不甘示弱嘅喎，佢都唔知點樣係令到阿河伯唔知點解會倒地，佢就坐咗喺河伯個身上邊而咬埋佢手指啊，咁令到佢個手指咧就係骨裂質冇斷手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就見到地下有攤血啦，咁兩個雙雙係清醒送院嘅。咁啊河馬送院期間咧，亦都有記者訪問佢啦，咁佢就喊晒咁話自己對阿河伯好好啦，亦都冇先兆，唔知點解對方襲擊佢啦。咁事後而家見到好多報道咧，都係話因為一啲生活嘅事情而爭執啦。咁啊河馬咧就今日咧就保釋出嚟啦。咁佢就即係今日提堂啦，而且亦都係有5000蚊現金嘅擔保啦。咁佢就自己好開心咁話自己係無罪釋放。咁其實佢唔係無罪釋放，佢只不過係個官俾佢用5000蚊擔保，而佢係唔可以離開香港啦，亦都唔可以翻去案發現場，即係唔可以翻屋企啦。咁亦都咧唔可以接觸控方證人，咁即係話唔可以接觸河伯啦。咁每星期啊，其實都仲要去屯門差館咧報到3次，而7月25號咧再聆訊嘅。咁所以其實佢唔係無罪釋放，亦都唔係佢所講嘅無罪釋放。咁其實如果舊年咧有留意翻我10月嘅片咧，我當時亦都批過河馬嘅流年嘅。咁我亦都講過河馬今年喺蛇年咧，佢係會犯官非嘅。咁但係有一點咧，我係想講嘅咧，有咩令到阿河伯咧咁激動咧？我哋生活瑣碎事件都唔使攞個刀仔出嚟，係咪啊？咁有啲咩令到佢咁激動？當日咧，我亦都批過咧，河馬今年係會俾綠帽啊河伯戴。咁會唔會因為河伯發現咗啲咩蛛絲馬跡啊？自己好似有啲綠帽疑雲啊？又可能聽到阿河馬講電話，而且河馬亦都喺呢幾日都有宣佈話要同河伯離婚啦。咁當然河伯梗係唔想離婚啦，佢覺得自己人又老，錢又冇，啲仔女又拋棄咗佢啦。咁佢亦都唔想，佢亦都要證明俾大家睇佢當日嘅選擇係正確噶嘛。咁而家佢話俾你聽，佢要離婚，咁即係話佢當日係錯，佢唔可以承認自己錯啊嘛。好多人都猜測河伯會唔會知道河馬係有啲咩第三者事情啊，或者識咗第二個啊？咁正如我舊年都係咁樣批啦。咁其實我自己都係咁樣猜測嘅喎。咁至於後續係咪真係嘅咧？咁啊真係要拭目以待，大家要睇下，喂係咪真係同第三者有關咧？不過令到你攞埋刀仔出嚟喎，咁同埋咁講真，其實都好大件事嘅。講真，你攞兇器去襲擊人，雖然而家兩個都係被告，兩個都係告襲擊傷人，但係有兇器同埋冇兇器嘅襲擊傷人咧嘅罪係爭好遠嘅。同埋我哋睇翻啦，河伯前2日應該28號咧，佢又用一個殺蟲水去襲擊人啦，去傷人啦。咁啊唔知點解喺街上面同一啲路人啊有啲咩爭執啊，令到佢又火都嚟埋啦，有火滾啦。咁又或者佢近排心情好差啦，因為河馬不斷對外宣佈自己要離婚，咁河馬應該係有着落啦。咁河伯咧就好明顯啦，河伯就被飛啦嚇，簡單啲嚇，河馬單方面宣佈咗好多次要離婚啦。咁河伯今次有咁激進嘅行為咧，就好明顯佢覺得自己將會被飛啦。
咁佢都接受唔到呢個事實啦，因為佢會覺得人又老，錢又冇啦，啲仔女又唔認佢啦。咁河馬咧，而亦都係發覺當日同佢結婚，當時大家都認為佢為咗450萬，因為好短時間知道阿可伯有一個咁嘅遺產啦，有啲咁嘅積蓄啦，佢就喺好短時間就同阿可伯結婚。咁大家都認為佢真係為錢啦。咁講真，即係呢個都呼之欲出啦，大家係咪？咁而河馬今時今日都已經知道可伯係冇可能有呢450萬㗎啦，亦都唔會得到呢450萬，所以佢一個仙都分唔到，而且仲要有一個好大嘅負擔啦。因為畢竟可伯都77歲啊嘛，報道話佢咁一個老人家，你其實河馬係44歲啦，咁要照顧一個大概30幾年嘅老人家，而係一個冇任何經濟能力嘅老人家喎，即係佢而家係偷雞唔到蝕渣米啦。咁佢覺得自己，咁佢梗係盡快想甩身啦。咁但係而我哋咁多人都望住話你哋你又講到自己咁真愛啦，咁佢根本就冇，即係冇一個一路咁捱住拖住，希望仲係有一絲希望攞到450萬，咁啊真係色字頭上一把刀啦。咁啊，因為女人而惹禍啦，咁啊〜因為隻河馬啦，而有如之下場啦。其實大家條數都計錯咗。咁我哋再跟住落嚟就睇埋等埋阿可伯好返上庭，可以上庭可以出庭。咁啊，睇下佢可唔可以保釋，就知道有幾嚴重啦個案情，同埋到最後到底可唔可以和解咧？警方會唔會告佢哋咧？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到最後係咪會離婚咧？咁我又認為我唔會過2日兩個拖住手行出嚟嘅話，呢個好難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如果有咧，我都真係覺得係一場 show 啦嚇。咁我哋又繼續睇落去啦。佢哋之後嘅後續係點啦？咁相信咧都冇咁快好返啩。亦都呢一件事，我認為河馬仲應該會趁呢件事而快快脆脆。希望有個了斷啦，因為對於河馬嚟講，今次其實係一個負擔嚟㗎嘛。可伯冇450萬，一個77歲嘅老人家無端端要孭起呢個老人家嘅生活，而且呢個老人家都唔係一個即係成日都好逞強啊，脾氣又唔好啊，大家脾氣都唔好，火星撞地球，你見佢哋都話鬧晒對方咁樣，所以繼續相處落去，遲早大鑊嘢。咁今次都大鑊㗎啦，咁啊希望咧。即係正所謂清官難審家庭事啊！咁希望今次個官咧，即係判完出嚟，大家都真係有一個了結啦呢件事。咁我哋又拭目以待。